各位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呢個地點係叫做虹橋公園。咁咧，佢係位於6號線，跟住理工大學。佢前一個站咧就係中山大學分校啦，但係佢又唔係話直去到終站嘅。咁呢個6號線咧係有支線嘅，咁所以咧係去到呢一個光明呢個地方咧就轉車，然之後咧轉6號支線咧係嚟到呢個虹橋嘅地鐵站啦。咁A 出口咧行大概3分鐘咧就會到呢個虹橋公園嘅。咁大家眼前可以睇到咧，佢都係以紅色為主調啦。咁但係個公園個範圍咧係好長嘅，好大嘅公園。因為譬如你可以睇到咧，係由呢個天橋咧，沿住天橋一路行咧，係可以去到山嘅後邊咧，都係屬於佢虹橋公園嘅一部分。咁好多人咧都係嚟呢度影相啊，同埋呢度觀光。咁因為啱啱今日落雨啦，所以遊人咧比較少啲。咁但係可以睇到鏡頭入邊咧，佢因為啲顏色係比較鮮豔啦，咁所以拍照咧係一個好嘅地方嚟嘅。咁同埋佢亦都有好多樹啊，咁相襯起嚟咧都係非常之好睇嘅。咁咧，譬如我哋可以繼續前行咧，就上嗰個橋嗰度咧。咁呢度只係虹橋公園嘅入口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哋都未去到去公園嘅主要嗰個重要一部分。咁因為佢係通過橋咧，係去到山嘅後邊啦。咁佢嗰個範圍咧係比而家所見到咧係更加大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係有2道入口啦。咁咧係都係會通到上去嗰個橋嗰度，然之後咧就再向住公園嘅主要嘅可以遊覽嘅地方咧，係睇到更多嘅景色嘅。咁咧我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就我係長駐深圳嘅香港人 Steven。